着重即係運用一啲創新嘅科技啦、物料啦，嚟提升我哋工程嗰個效率，亦都係即係希望將個成本等等嗰啲咧，亦都降低，將工期咧亦都係縮短。好開心得到阿 Michael 嘅支持，我 William 啦，大家傾話呢個簽署一個 agreement 咁樣啦，俾我哋做一個測試嘅場地。哇，好開心，因為有你哋嘅加持，就更加對我哋嘅 entrepreneurs 一個肯定。最後我哋可以衝出嚟香港，俾世界各地見證香港我哋嘅成功。希望咧就藉住我哋水橋新發展區有聯盟今日簽署嗰個合作嘅協議之後啦，咁我哋係可以將我哋本地創科嘅企業咧係帶上去，跟住經香港帶去我哋內地，帶去